一句説話足以改變成場嘅對話，而且你一個嘅語氣咧係足以令你摧毀成段關係嘅。呢個 communication skill 咧，其實唔單止喺職場上，你喺拍拖上啦、朋友上啦、屋企人上啦，甚至係新識嘅一啲朋友上，其實所有都應用到。禮拜日凌晨4點鐘做緊冇 send message，後尾佢都係鬧我，不停鬧我，就發現咗原來係講嘢嘅問題。無論佢係senior過你定係 junior過你都好，佢都覺得即刻閂埋咗隻耳仔，唔想再聽落去啦。所以如果你有呢個毛病嘅話，第一句就係戒咗，唔係㗎呢三隻字。大家睇唔睇到個分別？當你第一句係好大聲嘅、好 strong 嘅，你即刻係得晒所有 attention。Judy 啊，同埋你嘅話係時候去睇下佢哋有冇場新嘅歐洲、日本，其實我哋都係一手包辦佢所有關於滑雪嘅 activities 嘅，譬如講本土嘅啦，咁所以咧我哋公司咧佢有好多嘅 benefits 講到啦，再加上我哋有好多唔同嘅 exclusive 嘅 event 啊，大家講嘅嘢就係好多時我哋好努力咁樣去工作，好 focus 喺眼前 project 嘅 details 嗰啲排位啊，嗰啲字體啊，但係我哋就忘記咗，當我哋真係要做 present 嘅時候，點樣可以令到人聽得入耳，係啦。而聽得入耳嘅方法最簡單就係你要知道，你要預判佢嘅預判，你要知道佢想聽啲乜嘢。各位。